喂，大家係咪覺得我好撐啊賭 Sir， 好撐阿蘇，覺得佢哋唔難頂啊？其實我都覺得佢難頂㗎，即係你問我咧，我同佢哋合作應該合作唔到㗎。咁但係我想講嘅係喺一個行業佢哋做得好嘅話，通常都難頂㗎嘛，啱唔啱先？係咪？即係好似 Steve Jobs 啊、Elon Musk 啊 ，even 係嗰啲即係喺台上面好似好 funny 嗰啲、好 entertaining 嗰啲周星馳啊、Ellen DeGeneres 啊，都好難頂㗎嘛。點解啊？唔難明啊！你做嘢有要求就係咁㗎啦，你先做得好㗎嘛。但係而家啲人唔能夠有要求㗎，你要求我就係你難頂。哇咁響嘅，勁啊！你自己情緒出埋嚟添。喂，但係你可唔可以冇要求啲嘢做得好好嘅？大家認為？即係我唔知啊，好似難啲咯。即係好似即係黃子華咁咯。黃子華出名 nice 㗎嘛，但係佢啲戲點睇得㗎？即係大家有冇睇過《1蚊雞保鏢》啊？唔係好睇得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如果係阿子華啲 fans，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我覺得幾好睇啊。OK，唔該揾細 Q 拉佢出去，唔醒目呢啲人唔醒目。OK，啱。唔係，但係唔好睇咧，係阿子華自己講㗎。咁因為點解會咁嘅咧？佢又話當時佢拍戲嘅時候咧，佢好 nice 嘅對啲 crew，OK，就阿子華即係唔係導演，阿子華咁樣。喂，呢個 cam 好難擺喎，咁點啊？易啲得㗎啦，咁樣呢個 set 好似唔係好啱個古仔喎。唔得啦 ，OK 啦，唔影響個劇情嘅。阿子華少2頁劇本得唔得？少4頁都得 ，OK 冇問題。咁個 crew 好開心啦，但係啲戲就唔睇得啦。即係大家係咪就係想去做呢個 level 嘅嘢咧？係咪就係想就係傳教啊，同埋成日講就唔好意思，同埋推動女權啊嘛，係咪？